TY Lighting 只此一家，絕無分店，提防假冒。歡迎 WhatsApp 92053831。大家好，近年室內設計好流行簡約主義，好多燈具設計都以簡潔嘅造型為主，加上香港嘅樓底普遍都係比較矮嘅，所以近年盒仔燈非常之流行。我哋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安裝盒仔燈嘅案例啦。現在大家睇緊呢個單位就係喺海逸豪園，樓底大概得8尺3寸到，所以業主決定成個客廳都要裝盒仔燈。現在大家睇到啲盒仔燈同埋兩邊燈槽嘅燈架都係經我哋 TY Lighting 購買同埋安裝噶。而盒仔燈入面嘅燈膽係業主自己喺網上訂購翻嚟嘅 Philips Hue 智能燈膽，但係我哋公司都有銷售相同嘅 Philips Hue 產品。同埋如果想試其他產品我哋都有其他嘅智能產品可以俾大家選擇噶。另外如果購買咗呢啲智能產品又唔識安裝同埋設定我哋公司仲有全屋智能產品設定服務，可以因應客人要求去設定智能產品，為客人度身訂咗一個擁有舒適燈光嘅屋企。我哋安裝盒仔燈之前更加會用一啲專業儀器，例如激光儀，確保盒仔燈裝出嚟係成為一條直線嘅，唔會只係用目測去判斷噶。現在我哋 TY Lighting 仲做緊會員大優惠，只要 Facebook Like and Share 同埋subscribe 我哋公司嘅 YouTube 頻道就可以成為會員噶啦。成為咗我哋公司會員之後購買盒仔燈滿1000蚊立即送你全方位安裝保養服務，即係盒仔燈安裝咗之後包你2年嘅免費上門維修噶。所以有咁正嘅優惠大家就唔好猶豫啦，快啲上嚟我哋灣仔門市睇下啦。